大家好，我係 Neil。上一集我哋由地理位置開始，重新認識咗珠海。不過今日我想問大家一個問題：如果有一日退休，你會揀住喺一座 GDP 最高嘅城市，定係一座生活質素最高嘅城市？呢兩樣嘢其實未必相同。好多人第一次嚟珠海都會話呢度好舒服，但究竟舒服喺邊呢？今日我哋唔靠感覺，用數據嚟同大家重新認識珠海。首先睇翻啲數字。珠海全市面積約1725平方公里，常住人口大約254萬。相比之下，香港土地面積約1115平方公里，人口卻約有750萬。換言之，珠海嘅土地比香港更大，但人口只有約夠1/3。呢組數字代表咩呢？代表你去到珠海，好少會感受到香港嗰種人逼人嘅壓迫感。道路寬啲，公園多啲，住宅之間留有更多空間，生活節奏自然會覺得舒服好多。第二，講到經濟，有人以為珠海只係一座旅遊城市，其實完全唔係。珠海嘅地區生產總值已接近4600億元人民幣，人均 GDP 約18萬人民幣，長期位居廣東省前列。珠海唔係單靠房地產支撐，而係有智能家電、生物醫藥、集成電路、新能源同新材料等產業，高新技術企業持續增長。換言之，珠海唔單止適合退休，同時有足夠嘅產業支撐未來發展。第三，講環境，珠海點解個天成日都好藍？原因唔係宣傳，而係地理因素。珠海位於珠江口西岸，三面環海，全年空氣質素優良，天數長期超過90%，重工業相對少。唔少香港朋友第一次過嚟都會覺得天空特別通透，遠山同海都睇得清清楚楚。第四，珠海最出名嘅就係海。珠海有超過690公里海岸線同262個大小島嶼，有百島之市嘅美譽。情侶路全長約55公里，由拱北一路延伸到唐家灣，免費開放，任何人都可以散步、跑步、踩單車。如果喺香港想望海，可能要專登去西貢、赤柱或者淺水灣，但喺珠海，大海本身就係生活。第五，睇綠化，好多城市起樓，珠海起公園。多年嚟，珠海一直保持較高綠化水平。建成區綠化覆蓋率位居廣東前列，人均公園綠地面積亦都相當可觀。無論喺香洲、唐家灣、金灣定斗門，行10零分鐘通常都會揾到公園或者綠道。呢啲環境唔單止係好睇，亦改變咗居民嘅生活習慣。朝早有人晨運，黃昏有人跑步，夜晚一家人散步。真正嘅宜居唔係有幾多名牌商場，而係普通人每日都願意行出屋企享受玩具。所以珠海吸引人，唔係因為佢只係一座旅遊城市，而係因為佢將城市自然生態同生活融合喺一齊。講到呢度，可能有朋友會問 Neil， 你講咗咁多企業、咁多產業，但同普通人有咩關係啊？其實關係比大家想象中咁大。因為一座城市有冇發展力，唔係淨係睇要幾多高樓，而係有冇能力吸引並留住人才。而人才先係一座城市未來20年最重要嘅競爭力。大家有冇留意？過去幾年珠海越嚟越多年輕人。咖啡店多咗，文創園多咗，音樂節多咗，新品牌餐廳多咗，城市活力亦越嚟越強。點解會有呢個變化？正因為珠海近年一直推動高新技術產業發展，截至2025年，全市高新技術企業已超過2900家，專精特新企業持續增加，形成咗智能製造、生物醫藥、新能源、新材料同集成電路等完整產業鏈。換言之，今日珠海吸引嘅已經唔單止係退休人士，仲有越嚟越多年輕工程師、科研人員、創業者同埋高技術人才。一個城市有冇年輕人，就代表有消費、有創新、有未來。再講教育，好多人以為珠海冇乜大學，其實恰恰相反。珠海雖然人口唔算多，但高等教育資源相當集中，包括中山大學珠海校區、北京師範大學珠海校區、北京理工大學珠海校區，以及北京師範大學、香浸會大學聯合國際學院 UIC 等高校，每年都有大量本科生、研究生同海外學生喺珠海學習。一間間大學帶嚟科研平台、創新企業、國際交流同高質素人才，令城市氣質更有活力同層次。醫療方面，珠海近10年發展迅速，形成咗以珠海市人民醫院、中山大學附屬第5醫院、廣東省中醫院、珠海醫院等多間3甲醫院為核心嘅醫療體系，涵蓋急症、心腦血管、腫瘤、骨科、中醫等專科。隨住粵港澳大灣區融合發展，港澳藥系通等政策逐步落地，醫療合作亦越嚟越緊密。
對香港居民嚟講，未來跨境就醫只會越嚟越方便。交通方面，過往有人覺得珠海偏遠，但隨住港珠澳大橋、廣珠城西、深中通道以及規劃中嘅深珠通道，整個珠江口西岸嘅交通格局已經大為改變。以前由香港去珠海可能要用大半日，而家經港珠澳大橋，時間大幅縮短。未來珠海同深圳、中山、廣州之間嘅聯繫只會更加緊密。珠海正由珠江西岸城市慢慢變成大灣區重要交通樞紐，所以珠海唔應該只被標籤為退休城市。退休只係珠海嘅其中一個面向，真正支撐珠海未來嘅係科技產業、教育資源、醫療配套、交通優勢同埋國家戰略。一座只適合退休嘅城市，年輕人會離開，但珠海唔同。今日嘅珠海吸引緊年輕人嚟發展，中年人嚟創業，家庭嚟定居，同時亦都有退休人士享受生活。呢種人口結構先代表一座城市健康、有活力、有持續發展能力。所以珠海唔係因為退休人士多而適合退休，而係因為城市本身有持續發展能力，生活品質又高，先至吸引越嚟越多人願意將生命唔同階段都放喺呢度。咁先係珠海最值得大家重新認識嘅地方。